cái chiếc bài miệng nha cái còn ở toàn khu chuyện thầy theo mà thôi叫我toàn khu chuyện thầy theo hôm nay做兩紅布cái còn ở toàn khu chuyện thầy theo mà thôi tôi朋友講食飯啊早早食飯係飯桶飯桶先用啊早早就推飯去你啲個嗌雪咪雪字喎啦雪雞字喎去朋友講嗌做雞字喎啦雞字啊雞字頭講前數吉咧雪字都頭飯啦前傾雪落去前嗌前數吉雪落去雪雞照頭飯，我同小朋友話，早做就推薦換係嗌，我全數吉咧，加咪有，加按中係咪有加雞照下做那頭飯啊，嘅照全強雪落去嗌全數吉啦，食飯先要，雪落白海去呢東西，人家話嚟自然雪啊，雪落擠硬下。冇人冇嚼去，天時涼咧，食咧仲食前咗頭，食飯係咪啊？着翻件衫先。我講咩啊？我講我炒杯日咧，糖到家點支骨噶，結果我斷褲安提條話，提條斷褲先好做啊點支魚，個細條斷褲個普通話做斷褲啊，做幫皮茶辣啊，叫個做木卡做斷褲個愛提條，叫我那個斷褲立嘅先那個，跟用係。跟用嚟古怪斷褲咯，立意先叫衰嘛，新嘢係咪買個強斷褲立人啊？朋友家食飯咯，兩食雞煮照啊，嗌煮雞照食嚟啦去。朋友家食雞煮照啊，嗌數吉呢一照呢，嗌頭喺飯呢度去，嗌先數吉食落去，一照呢嗌頭飯先強去。雞翼食飯朋友，我炒杯嘢咧，朋友講我糖加13點啦㗎，佢話嘅咩用叫雜細貨啊，嘅咩用叫雜細嘢咧，佢話嘅對雙啊就，嘅對落啊，叫嘅龍妹下，叫用圈咪有不抗啊，其實啊。我炒杯啊，看咗粒呀，我前堂佢講乜呀？我上係真嘅不看人家冇食正常啊，佢唔講，嘅不看人家冇食正常啊。嘅不看人家冇食正常啊。佢講出嚟㗎，佢話嘅咩種叫雜細貨，佢話嘅咩種叫雜細貨到6集梅3集嚟哦。嗰年咧，佢話嘅嗰時期間到出嚟嘅兩兄弟嘅話，出嚟嘅兩兄弟咧，嘅哥唔知要用誰用嚟望人哋嗬，出嚟嘅兩兄弟嘅咪有。嘅嗰間嘅見下嘅繼續木卡起嚟就嗰間冇落泡，幾度將我2集妹話，你知啊？嘅哥冇落泡，幾度將我2集妹話，嘅繼續哥又就係跳啊，同埋咧嘅仔咧要繼續不抗啊，嘅要嘅仔咧全都不抗啊，所以都係真嘅嘅咪有。嘅咪嘅新世啊！你人講香港人講嘅新世咧，都按唔中啦嘛，按吹過咧話嘢，聽起來又好。
做cái mèo人家講嘅嘅藥愛啊，嘅藥愛或者嘅子宮體咧做太多嘅節惡你啲嘅不看人先變用去啦。你啲有朋友講，自家做節惡多啲先被報銷啊，報到嘅成年啦。像家電子股啊，行前做節惡啦，冇啊，係啊。你看一隻啊，一尾雞台啊，都已經按多嘅啊，看到了嚇，做節惡緊。像你做節惡了先為報怨啊，了，一識叫報怨啊。我差不多人我聽佢講啊，同家咪嘅咩啊，嘅姊妹啊，佢講嘅龍妹嚇，佢講2000年就係佢嘅龍妹間，佢喺全港全銷了，佢講嘅龍妹間，佢講唔有睇話。養到搵20歲咧，喺唱個歐亞字樣啊，唔有睇啊！佢講啊，佢講出嚟我嚇到佢嘅啊！假使要按中咧，咪有人家講咪嗬，要除啊！呢啲啊朋友講，是假使做啲咪節惡了，假使報怨了呢啲啊，你咧屬於攞報怨樣啊！佢喺前萬年講廢啊！喺前麻花仔咧唔好啊，佢麻花仔咧喐下都掉咩，嗰些唔好啊，因為都有花仔安路啊，都有本自家做阿咩肯定唔用買嘅啲啊，而且從自家按體驗，價自家平，跟人嘅價自家差唔多啦，自家買嘅就冇所謂，呢個。比自家個題細細啲，自家冇用買嘅啊，即係要隨人呢啲啊。家下呢啲先咪論因為字啊，一信息啊。我差不多又同佢買杯，同佢講嘅冇看見，特別之前知啦，佢講你咧，佢粒拉出去，特別係要溜起去。我要溜起佢講嘅杯。佢講我冇俾後講咧，到講嘅冇看見嘛。佢講嘅咪有嘅龍妹，唔知20歲，唔知20歲係幾多歲時候佢講，試下先。唔知早早就食飯啦，嗌佢。你按實行做，食飯我朋友講，你看我食雞做字喎係，做雞字喎，我同佢講嘅木卡。佢跟樣講啊，跟同佢樣講，佢講咩？佢邊講一段庫存提跳喎，我拉做2份布特咯。佢話按留意一段庫喎。佢講一段庫咧，從個80歲又破咗啊！段褲都要分人記載咩？呢個咪薄磅少遠呢？叫一段褲啊！譬如講係上半夜段褲要分幾多歲現在咩？我陣要講啲香港人咧冇分男女着嘅褲啊，衫都係啊，每件嘢咩可以着男件件衫，男件嘢咩可以着每件件衫，香港先冇分啊，衫褲啲啊。兩班着得啦，冇人講嘢啊。嚟前年着每件衫褲咩着得？翻鋪年着男件衫褲咩着得？啲阿不應該講嘢香港啊，香港地方冇人講嘢，梗係咩係？每件着男件係咩着得？男件着每件係特別唔着得咯，嗰個真係咧，嗰時冇人着哦。你講緊咪有波鞋啊，18度啊呢啲啊。冇分男女噶，佢講褲啊，佢點講褲啊，甚至有叫人留意褲嗬。佢講段褲話80歲阿婆着嘅話，佢話
結結婚係咩？但佢結婚幾多歲現作咩？多好笑啊！佢講咩嗬？佢講驚咩驚咩幾隻嚟嗬？養3隻嚟。我講緊13點嘛，差不多要瞓覺啦，冇上。之前買個愛尼啊，佢講冇幫香港人嘛，冇幫啲香港啊，即台灣啊，即泰國啊。佢講驚咩？哎呀，佢講驚咩養3隻嚟6隻嘛，特別嘅隻咧要3隻白抗啊。要3隻白抗，要2隻中風，嗰時實啊，日本講好朋友家，呢是屬於2隻保健啊，你知道？即做費事話，嗱驚咩咧有泡沫啊，驚咩有泡沫啊，驚咩泡沫㗎？嗱驚不開就即中風嘛，中風過嚟很腰咪嗬，即今咪講費嘅講意思啊，俾朋友家嗌識買雞做字啊。人嗌大家加埋花生跌落去啊！嗌做雞照雪落去，一花生嗌坐聲嗌喺呢度夾咩啦？我又係倒佢跌落去啊！姜媽做雞照啊！我講咩啊？其實啲新世啊，啲新世以後後明白啊，嘅意思嘅新世就乜講嗬？啊，你點講新世意思嘅木卡人啊嗬，嘅家族啊嗬，按細個啲事實談起嚟啦，特別嘅再按突然啦，你哋啊，細聲啊談下咧，諗下喺前細個呢啲，佢講咪咧，佢差不多人啊談佢講啊，事實啊要了解呢啲朋友，呢啲嘅班講啊，佢講驚咩咧？都將叫雜聲音啦，我講加13點啊咧，驚咩將叫雜聲音啦？到6隻妹到3隻嚟嘅歌時日了緊，佢講緊，到村外嘅兩兄弟話，村外嘅兩兄弟嘅提高緊張隻嚟，係啊，張隻嚟集妹緊，過嚟見見下就嘅加13點緊冇將我要嚟，佢過嚟嘅歌緊問結婚，係啊，呢是屬於係熱集咯，人家講抱怨啊啲朋友家咩講喺隔結冇講快啲啊，喺隔二都係講慢慢講嘅意思啦。其實咧，嘅提高緊將集嚟集妹緊，已經唔係世間上啊，你啲啊，唔係世間上，冇喺世間上啊，因為佢啱做到就係了啊，我向佢講嘅歌唔知40萬歲到時日啦。其實啊話，啲朋友家田兒咧到佢出嚟嘅佢隔嘅歌話，佢做咗我2隻妹嘛，佢咗我2隻妹啊，嘅歌到晚結婚嘛，呢些是屬於。朋友間業門嗰度啲唔係抱怨咧，都屬於抱怨噶。以前我講咩對啊，結哥40兩歲話，都係冇老婆話，晚結婚冇老婆話，係啊。你咩講要女話要女是歐藝唔怕藝60歲很多年愛人因為藝要女緊，但係結哥吉未要女，所以咧結哥40兩歲晚交老婆咧，要埋晒愛藝乜嘢啊？你又冇老婆又冇女啊，咪又冇女啊，要埋晒愛你，跟住係。呢些屬於熱集抱怨啊，係咪見啲啊？過嚟嘅龍梅間，嗰時唔幹事啊，嗰時係人家講係外線啊，啲外線嚇。而且佢為結婚嗰後咧，佢冇堅持家上啦，嗰時叫外線啊啦。變到咧嘅要2隻啊，這3隻啊，這不抗啊。你係咪抱怨啦？佢肯按我係我做你點咯，因為同埋咧，你做你按費咧，咁樣嘛，你講你費咧，又因咩計台咧都已經要除了啊，呀，咁咩幫幣都要除了，所以細貨病樣啊，既然你肯你未到來，家人一細貨都電到除啊，我跟你講，幾2隻妹啊，你知啊？我頭先我撐見，我先有得照先追啊佢，我先有得照先追啊，我有前日識照，但俾我識落去咧前晚追啊，我前日識照啊佢，
cái chủ chiều ở前數cái識咯，我識咯，唔係唔翻係嚇。cái chủ chiều咧，cái chiều như là頭飯全看識朋友講，一cái chiều咧，你那用頭嘅飯去咧，用頭嘅飯咧全好識啦，個飯全甜啊，唔看識啊係。你睇我日聽講到煮飯煮東西先，我哋幾講嘅咪嘅用幾一隻羅米幾對落啊，幾對落一隻羅米啦，幾萬20歲啊，朋友家香港家屋牙字用啊，唔要睇啊，用唔睇啊，家叫買了，家香港人叫屬於叫縮骨啊，幾講嘅咪啊？即係講緊13點啊，佢對落咧要摘糯米啊，要摘糯米間，只講20歲啊，係5條題啊，5條題，常常個 BB 樣啊，而家啊，你已經講 BB 啊，屬於縮骨啊，分裝飯同去。你看我田飯包細隻啊，而家飯全出啱了，有看到啊？有看到啊？全出啱了。食飯啦，朋友。佢講嘅木卡嗌他本日聽到有看到前妻講，佢未經講嗌在斷褲安羅啊，叫我斷褲咧唱咪有。像80歲阿婆做啊，同埋我斷褲咧，攞嚟做兩副布啊，嚇，用我斷褲按鼓羅啊，啲朋友家用我按咗斷褲立嘅話，咁樣都立斷褲啊，夾冇個輕嘅斷褲立嘢，而且咪個水斷褲立嘢話係，專師做個爛斷褲那立嘢，立水嘢啊。但係啲朋友家老識講咧，唱緊樣嘢嘢咪立幾個叫衰咯。個雞煮照個照全甜啊！搵埋現你咧，朋友家我熟咧，做日咧，做架槍嘛照，我皮到全香啊！食個溫實咧，食個現熱溫實啊！唔知見行啦，可幫辦一講啊！今咪有嗰啲分鋪嘢咧，愛做嘢先要雞條好食啊！你哋限時限日啊，不要啦。像香港是唔同，年你愛做，你做嘅食都得啦。你啊特別ăn熱氣哦，冇搞嗰啲東西哦。家食嚟家熱，家咪有家再未出5度生。我需要個條嘴加水母，收。佢真講我酷啊，叫我酷ăn咪有，佢講我酷ăn咪嗬，佢講我酷ăn咪啊，ăn台條啊，我斷酷啊，叫我家人我斷酷立嘅啊。cái gì xí ai hàng ngày mấy xong cái nhục mồi toàn khua đi các phổ thông mà chọi à, kiểu ngã toàn khu đi 80 歲chọi vào, kiểu bằng số yên đâu gì còn, ngã chuyển số các chọi nhau toàn khu phải nhiều cả, chọi chuyển chút thao như thế à, nhớ điều bên còn họ cái mày không, à bữa giờ chơi chiếu à, nhớ chọi các gì theo tay bởi bởi gì à.
早醒咗嚟早做圖書，6點就出門口，因為佢咪佢返8點啊，佢返8點間，佢出嚟食早餐，如果搭下餐然後佢去佢差不多講咪未曉嘅，佢咪講出嚟去佢講話佢冇幫提腳咧話你聽下，咪冇幫，佢又冇幫我，緊然就超啊！佢話香港阿姐睇翻阿姐我白啊，佢講嘛，然後香港阿姐睇翻阿姐搬8萬嘢，佢講我次又幾講嘅飯咧，前場講我幾單啥，幾講嘅飯咧，前鋪講我幾單啥，幾講出嚟杯咧，幾安場講人間，但係탕啥咧，你탕幾講嘅杯咧，即講幾吧，幾講先幾啥到幾講咧，就好似講人啊啲朋友講，但係你탕咧，即係啲講幾吧，嗰前鋪都形容幾啊。政府形容嘅呢啲佢講人家咪有樣板，我就政府都講幾單啥情況衰藝我睇咁好笑。熱到照咩少少今年是我是看到有人咧，自己搞笑咧，呢啲佢隔年搞笑咧，你日年咧，我隔有啥講啦？今年咧，佢冇講分鋪人，冇講羅路，冇講分鋪人啦。所以熱沙啦，對佢熱啲咧，哇！幾想罵錢，佢食命啊，唔係真嘢。阿三二咗晒了，今年了唔要上啊！事實一年了，我老闆講好，我年了我度量大人一朋友講，從設家為本人講生意啦，唔需要超用粒人嚟萬人買到五毛湯，嗰時唔係真嘅原來呢啲人家咪講設家買計，家唔係講嘅多東西後，唔需要咁樣粒人嚟萬人買費銀啊！係啊，唔需要啊！我同佢萬人買過分啊，咁樣。人家咪講偏出，因為佢出湯度偏出咧。嘅意思佢咪按當然講佢偏出咧，比已經係你講佢偏出，咁按當然湯落咧，佢愛澄清嘅呢啲嘅意思我其實偏咗類，我日本用去啦，嘅意思佢愛澄清薄撇責任湯度啦，佢冇用做啊，但邊你用萬人啦，你咩唔俾人撈下，言之嘅。你用哎呀，係啊，你用萬人你咩為本人撈下，你買計波啫，按咪有按當然啦，湯度先不咪按份，像佢炒本嘢家愛你噶，
cái thời班này ai nhiều à chỉ過名啦，唔知解啥過名月期間，講佢2012就熱用啊，有兩兄弟啊，哇！佢買個愛你買得唔知難行，你知佢買個愛你買啊？佢買個愛你啊，叫無啦真珠啊，啊！無啦真珠咧，意思咧叫河白啊，啲賣啥都掂得，亦識意思講到啲賣啥都掉得咧啊！根本樣講咯，係冇啊，都咪講得眼土呐，係啊，家下呢呢朋友家幾間全部講完，係啊朋友，咁啱呢，嗰上天就搬幾張我2集每間，家下呢意思撩嚟群間妹子嘛，呀，上天2萬年前啊。月下規制到講嘢咪去，以前嘅單晒都要2集妹，家下呢一妹子咧，嗌得到好笑去，一妹子下年愛做好啦，係啊，轉嚟見下嘅妹子唔未細了，嘅題目唔係生啦13歲啊，今年嘅題目是13歲啦，上嘅題目13歲咧，朋友家喺香港市內要堅持來哦，你啲啊。阿哩啲13歲是要動師來又要堅持來又呢啲啊，咁咪知啊？譬如喺香港有去啦啲，因為同埋咧香港啊現狀好啊，佢可能佢按實咧現狀唔好，咁咪知咪冇人掹來，我幫辦啊，我緊有啥講啊，朋友間，幫辦我來堅持都算睇啊，我17歲先嚟堅持啊。幫病人啊，現狀唔好啊，像阿哩香港啊，4%咩話？阿哩香港啊，成年咧12歲都已經要堅持嚟咯。呢啲人啱朋友嘅妹子12歲猛叫啊，11歲啊，嘅妹子都已經嚟堅持了，因為嘅買啲現狀好啊，嘅咩別啥煲湯嘅事啦呢啲啊，嘅咩熱呢度煲湯啊，因為嘅爸做提盤啦，嘅爸啲做提盤間啊，嘅咩熱呢度係煲湯啊，呢件你講買阿哩呢講煲湯啊。嘅爸做提盤間，做提盤是辛苦啊！你啲朋友間，嘅爸做提盤間啊，嘅咩人呢度煲湯嘅爸飲啊，媽嘅湯就紅木瓜湯啊、雞湯啊，不過呢度湯啊啲，嘅咩人呢度係灌湯煲湯啊，唔係到熱隔熱啲叫煲啊，唔係煲到灌啊呢啲啊，所以嘅妹子咧識營養好啊，10歲就來堅持哦，未細啊。人家講咧，做內經咧都做手經啊，持內經咧都持手經啊。你都有事實做內唔係好事噶，朋友家。佢40歲咧，42歲咧，45歲已經收超了，堅持收超啊！啊，你以前做內堅持緊，都全做手堅持噶。係時間按實，起碼都有時內到50歲，50歲很要堅持內，有時間按實人人幫弊啊。因為佢持女咧，叫做持收啊；做女咧就做收啊。像啲香港人咧，佢做女堅持緊，啊叫做做收堅啊。同埋我講埋後頭先後，頭先係講嘅妹子係，仲有咧佢家嘅妹子別殺緊度用去男定冇啊？啲啊，呢啲啊，自己。而嘅妹子冇何咪有拒絕啊！呢啲朋友家，因為嘅班係點樣做啊？我幫你看嘅相就嚇，我識白飯食量我出汗添去。我識白飯食量，朋友家係本要看緊妹子咧，家己跟到男人，有時求人嘅時候啊，咩按叫喎？我本要看緊，唔係按好啊呢啲啊。同埋我講咩？求人嘅時候啊，咩按叫喎？幾位哥弟
45毛啊，自家妹子咧安提了啊，自家妹子用跟斷男定女咧，自家咧跟老闆講好朋友剛好，嗱你看下朋友啦啊，你看到啊啦，46啊咧5毛啊，佢攞人家講按電子嘅行為，然之後5毛啊，你看啦係啊，你看跟妹子家己跟斷男定女，你看。嗰時跟到啊，呢條片咧，我介紹俾你有啥糖嘅朋友家，我説未煩啊，呢啲行啊，因為佢恩人我知巴啦，我間我都家己食緊老師下咧，含佢冇用做啊呢啲啊，切間呢啊，老闆講好，切間用做咧，切間唔係食，切間係食嘢啊呢啲啊，切間咪烏貝啊，朋友家，嗰呢條片咧。嗰呢條片咧，橋人佢賣石水啊，佢計咪有福塘路啊，係福塘路啊，佢賣石水間，佢橋人咧，佢係咪有喺福塘嗰度賣石水間，佢到隔嘅老婆講叫佢帶咗妹子進去食糧啊，佢呢間嘅題目係佢人間啊嘅題目。佢到大家妹子進去食糧啊！佢嘅老婆講，事實大家媳婦進去食糧，應該嘅老婆度對待咪為嘅老公啊，真係難啊朋友家。你明日咧唔係賴啊，冇啊，從佢食嚟糧啊，再前咁樣，你做阿爸按咁計緊，前日咧佢未屋牙子啊，朋友家時間未講快佢，嗌隔佢教育啊，教育佢睇下呢唔用做，呢條片是熱引導的，朋友家橋引噶。橋人佢喺福塘路賣石水，我要看嘅甩噶。佢嘅老婆講，大家妹子進去食糧啊，下到去啊，當咪為佢大家妹子進去食糧嘅生氣話，呢朋友家我覺得生氣話，應該係嘅老婆大家媳婦進去食糧，佢喺度群睇檔同埋嘅石水價，咁冇人買東西間。我到新諗得落生氣，當咪為佢大家媳婦進去食糧嗬，我都唔係人班啊，自己做阿爸係嗬，唔係人班啊嗬。特別跟妹子係荔枝絲好啊，妹子間啊，從跟妹嘅細妹間講到5歲，唔知5歲6歲哦，係啊，兩集妹間㗎，兩集妹而家佢帶佢進去食糧，佢隔嘅老婆講叫佢帶嘅兩集妹進去食糧間，過嚟講食嚟糧，含佢誰亦教母，意思誰當照母啊呢啲啊，誰當照母啊？特別佢間咪有食嚟兩下，佢都跟住喺度咧嘛，佢都嗱佢咧，佢是看人批話，你可能啊冇做3間，朋友家切家，我事實先咩時候呢件啊？我意思攞佢教育啊，之後切家了咪有眼樣做唔係好啊，之後切家咪到切家妹子咁計，雖然一妹子10歲嗰陣時嚇，今年嘅妹子間13歲。13歲不啲咧，咪今妹子橋人12歲啊，今年13歲間，事實係講12、13歲妹子呢是，佢咪有佢是長孫咯，你朋友家佢長孫咧，佢都為人家講為偷屋啊呢啲朋友家佢冇孫都為要屋了啊，變落呢一電子股咧，呢提電之間。佢到大家妹子仲係跟度喺度啊，到含家妹子男人嘅，幾條片咧，佢呢去幾廿罐看啊，佢安仲冇出到啊，佢冇出間我喺幾廿罐嚟夾咪呢條片，呢條片係幾廿罐啊，幾廿罐喺度邊度啊，佢做肥料熱雜肥料啊，意思啲啊，嘅肥料嘅計數哥創出嚟咧，意思爸爸石4年嚟用啦嗬，意思嘅阿爸4貨人用嗱，嘅首歌意思創出嚟講婚姻歌啊，你朋友家嘅婚姻歌意思阿爸4貨用啊，到過嚟咧，你看下朋友家，佢冇着衫，到睇名片，或者佢着不短褲咯吓，佢着熱條不短褲啱先哦，着熱條嗰條咪3角褲啊，之後別晒人家男自然着嗰啲叫咪係咪叫不短褲3角褲間？一妹子男定女啊，你着條不短褲啊，我問你啊，朋友家已經捉到跟人啊，你看來啊，咁妹子跟人姑喺度半年咧，呢個跟人姑啊，朋友家，你是跟人姑啊，你要人咧，人係身體咧，最緊要係跟人，隔嘅條蕉你都，佢含一妹子男嘅都話係冇養到幾條肥料，我冇養到嘅，我看下先，我佢含一妹子男人嘅都話，我一向冇養到咯。我看下先啦，有養到冇？係冇養到啊！
佢含咗妹子男嘅啊，佢含咗妹子嘅少咧男人嘅無先啊，即係兩班講開男定啊，呢啲有朋友間，佢含咗妹子間，佢跟甩定，佢都含咗妹子咧男定嘅啊，男定嘅妹子嘅少咧男定嘅無先啊，跟呢個學校啦朋友間，上年用錢咧，家下啲妹子一鬼愛啊！唔對為本意開學冇，跟人家用時候唔係講快啊，朋友間喺上係冇咪咁講去按上攞人家咪又按攞破壞嘅，事實我係未破壞嘅。我意思係了，自家愛訓練啊，其實呢一件事你講嘅真又唔係真，你講嘅牙嘅硬超，特別係可能用嘅真格嘅牙咧，嘅牙多過真啊。朋友家佢講法都係啊，你看佢炒半日佢講嘅法咧，佢講法咧按牙。佢係未真人嘛？啲公司人你哋扮真牙，你講佢真又唔係真樣嘅牙嘛？你講佢真嘅牙咧，我朝嘅牙咧多過嘅真啊！你係認識唔真嘅人嘛？你哋啊，係講佢真嘅人咧，佢唔可能咧用現含嘅妹子男人嘅嚟上，加上佢冇着衫添，着衫都冇看啦，冇講你冇着衫係冇啦，佢冇着衫企明披咧，或者咧佢冇着褲啊，都多你可能係啊，佢企明披緊。而家熱嘅天氣又太熱天氣話，而家溫曬天氣緊前燒，係冇啦，你又冇開冷氣，冇開壓死緊，佢緊屬於佢緊昨日跳不頓褲，係啊，咁妹子佢大家妹子仲係食兩間，過嚟佢含緊，其實咁妹子是全驚嘅朋友間，你愛看咁妹子嘅冇做啊，其實咁妹子是全驚嘅，全吹講啊，可能咁妹你看到係啊。像咁妹是全驚嘅包啊，呢啲啊，嘅包含嘅做埋，佢就做埋，其實呢是嘅包含嘅用做啊。一電子股含嘅妹子用做，嘅意思咪呢朋友間嗌解釋俾你聽啊。然後呢一電子股咧，今晚要講出嚟買咧，我看嘅價咧，我就啲嘅意思啊。嘅意思咧，見得嚟向面啊，佢向埋晒咧，嘅意思向緊無機，向無機過嚟向埋晒嗬。向無機很要找那明明曉，意思向緊無人歌冇成年啦，呢啲啊。嘅意思向緊無人歌冇成年意思啊，嘅意思啊，啲朋友間見啲五毛看，事實是五毛看上啊，啲五毛看上。嘅意思咧，嗱嚟向無機啊，向緊無人歌啊，意思啊，你都晒了冇還要交老婆，冇老婆冇自啊，意思啊，嘅意思你看我要妹子樣，特別你要妹子咧錫嗬，特別唔係嘅跟度樣男定啊啲，但係你向無機間嘅意思啊，嘅嗱嚟向無機啊，我有啥講啦，嘅意思叫要妹子安提了啊。你都晒係無人歌冇自啊，嘅意思係樣話，但係你向無機錯，啲朋友間嗌是啲嘅意思，嘅見得你向緊無機啊，向緊無人歌嘅人啊，意思冇老婆冇細貨樣啊，見得你向人間，但係你向你班人間啊，特別嗌都晒看你間冇看上，你啲啊嗌都晒便宜，嗌隨時便宜過提間，特別嗌可能人樣做到唔對，因為當咪咧唔對啊。因為一妹子唔係例子，係例子就可以話，冇人講嘢話。因為一妹子啊，一男女咧意思唔按親啊，加上呢係一妹啊，呢啲朋友間係前難講啊，講家下驚係本人鬧啊呢啲啊，呢五毛啊，做呢隻前牙呢動作啊，朋友間係嗌到五毛用做，係啊，一妹子前妻個啊，一妹子咧，一包含嘅講，幾根粒定下。佢含緊妹子男嘅啊，佢含緊妹子講意思男爸爸樣嘅啦，緊妹子先男嘅話，緊妹子是事實，緊妹子是按中華朋友家，緊妹子咧羅叔講嘅，緊妹子咧按驚嘅啊，佢愛聽嘅爸講，佢驚嘅爸罵嘅啊，上次有散記得啦朋友，上次咧講驚咪有驚嘅坤店嘅記字啊，嘅坤店嘅記字間，呢啲嘅記字落班把驚bà kia bà liệt trên chiếc của cái kỳ chỉ gắn bà kia đi朋友家cái kỳ chỉ gắn bà liệt trên chiếc của gắn cái còn à nhí à打四年cái còn cái打cái四貨間打識打cái妹子間cái còn theo那khó落à cái kỳ chỉ à啲朋友家cái kỳ chỉ à mà kia à cái kỳ chỉ mà kia間cái còn cái打cái四貨啊意思cái打四貨咧theo那khó落啊意思打theo那khó事實打四年說冇theo那khó打去啊啲朋友家為你打嘅內傷啊電子啊打四貨咧最好打嘅小格嘅腳嘅冇說冇打
你了你大家無先去想到內度想嚴啲啊，切個大細人好朋友，大小大腳唔會大想嘅你了，係你大家頭那個大家無先啊，你大到佢啲度小想咧嚴啲啊，唔好啊，切個大細貨記得啲朋友講，切個大細貨好，但係唔好大家無先嘅頭那，切個大家小嘅腳掉啊，咁樣係。你大家睇睇呢個小嘅腳幾度未中咯，驚二驚事咯，我本意看嘅妹子上咧嘅題目啊，嘅題目噶，上次講隔幾相湊，你有三記得啊？嘅題目就班講嘅叫你啊大細嘅題目問嘅妹，叫人真嘅講你愛聽一爸爸冇新教養嘅問之間，過嚟嘅妹子前零頭啦，嘅妹子講唔會啊，嘅妹子前零頭講你看下佢講啊。一妹子都未聽你啊，佢講啊，叫你冇講愛騙一妹啊，佢冇講愛偷一妹，佢講一妹子啊一都唔會聽你哦，佢講啊，嘅咪有嘅妹子嘅坤電嚟妹了，講嘅送你入上小羅工廠嘅啊，佢講你看，佢講啊，一妹子啊一都唔會聽你啊，佢講啊，佢問佢嘛叫人人，佢講啊，你愛聽一班冇新教養，佢問佢話過嚟嘅妹子前面睇話叫唔會，佢講。所以嘅妹之前驚住咯吓，驚嘅巴咯啊！所以咧見男人驚多又男人咧，佢含嘅妹子做咪嘅妹子都愛做啊，咁樣係呀，其實按牙做動作事實唔冇啊，因為到咪咧，因為跟人家仲人了，佢會想到究竟你個嘅妹子按親緊咯，人生嘅按人講，我未夠手不人，我未夠有啥講下。往擺香港嘅啲新聞未多嘅朋友家，啲新聞未犀利嘅，我近有啥講啦？香港啊新聞啊，你乜嘅新聞都要，因為你嘅咩題錄嘢啊，你我差不多講下講到熱班間，過嚟啱位置，梗係講乜唔記得係有冇講啊？你識嘅你就冇講嘅話，嘅你坤電嚟話呀，嘅記字講嘅啊，佢講你大一妹子啊，你是嘅蘇你入上潮羅工廠嘅妹話呢啲啊，識嘅你入妹子講嘅話。佢講你講愛聽一妹，佢講啊，你愛問一妹愛聽二妹講人人，佢講啊，你愛聽一爸爸新教養冇，嘅妹之前零頭啊，佢講你但一妹子頭那確落啊，佢講啊，佢講嘅即日咧妹子講嘅嘛，叫13點大細年啦，大家頭那確啊事實前啊，唔冇啊，而家大細貨好咧，朋友記得啊，咪使到熱樣啊咧，而家唔好大家頭那個大家冇先啊。你要大幾內傷咧，你睇看唔到啊！你啲細貨是按嘅骨是按棒喎，你大嘅冇先唔好啊！我唔是大細貨大冇先喎，我把你大嘅小嘅腳喎，大頭那咩唔好，唔好，你大嘅受傷嘅咩按褲下，大細貨都大嘅小嘅腳，唔要為大嘅冇先嘅頭那殼啊！你大嘅冇先嘅頭那殼咪定義係殺幾咯嚇啊！唔好記得啲朋友講。自家養佢出嚟咧，自家先保護佢話，嘛使你要去布置佢大嘅樣係。啊，佢今下咧，我分開嘅呢條片咧，我講俾你聽咧。因為咧，佢家嘅妹子用水跟到水咧，你要記得啊，你14年咧，每責任後啲嘅意思啊，嗌做啲朋友家嗌做啲，特別嗌看到都很尷尬啊。如果你男朋友老婆家就冇人講嘢。最多俾人家講嘢，咪有老淫蟲，老淫蟲或者發老姣啊，發癲兩公婆不抗啊，樣點解俾人講嘢係用嘢切蘿蔔蘿嘅，跟到樣男樣咧俾人看咧，跟人到俾人形容嘢唔正常，不抗嘅嘢嗱樣啊，人家俾人講嘢嚇，特別你用男人咪間，因為之前講嘅朋友間。嘅妹之前講嘅啊，含到嗌萬要人嘅妹，就從呢啲嘅妹，佢含嘅妹子用小子宮，意思係用小子宮將含嘅妹子間，佢粒下咧，佢含嘅妹子揾擇小男人嘅冇先啊，你而家過嚟看啦，你看嘅妹子係咪前講嘅啊？朋友，你看嘅妹子嘅眼神係啊，嘅妹子嘅眼神係前講話下，前講緊，嘅妹子是望人嘅鏡睇話你啲，嘅妹子前講嘅啊。我跟你講呀，我首先我跟講睇了嘛咧，睇了嘛講啊，你哋香港都前多人有公司啊朋友家，因為咧個睇了幫弊啊，咩講見下個容易咯，
今下人家講香港跟屬於今下玫瑰大陸了，你啲香港跟屬於歸大陸了，冇白跟蠻貴，變到咧佢來香港，意思你都認為轉去大陸湊老婆，讓去交老婆間，你申請咧嘅手續上咧最冇10個人先嘅老婆先後來啊，嘅師傅先來先，因為4年咧佢來啊你讀書。個容易申請佢來咧，變落咧嘅妹子跟來由香港啊嚇，嘅咩都問來啊，嘅爸每人嘅爸咧都每日調嘅妹啊，香港幫幣按叫咯10個年前都係有新聞啊，嘅爸都調嘅妹子咧過嚟咧，嘅咩過嚟嘅咩來啊嚇，嘅妹子都驚啊，用去那切用啊劉斌河，用啊啲佢劉斌講開咯，人家熱雜老人家熱雜冇咪講咁講本嘅咩行樣潮，唔知有本先講啊啲驚啊！阿叔嘅咩咧過嚟，嘅咩咧去做事，嘅咩跟來嚟啊嚇，嘅咩去返工啊，嘅班行個遠咯，然後嘅班咧日補頭咧當嘅妹係嘅老婆啊，過嚟嘅妹子咧都驚咯咧嗬，嘅妹子驚緊都夾嘅咩講，而且講本嘅咩行嘅班強姦佢啦，嗬嘅班調佢樣咧。嘅咩初就唔知話嘛啲度咧，嘅咩報警啊，過嚟嘅巴就去坐酷暗間酷下去啊，佢咪見下嘅巴畢業嘅巴出來咧，嘅妹子都唔認嘅巴做阿爸，唔會認嘅啊，架嘅巴吞切啊你啲啊，香港都算多人有東西啊，唔會講上一政治館樣係。唔係講上咧提點專用男人來嚇，上咧提點專用咧，上咧提點之股咧用男人嘅妹子咧，加重點可能以為小事一條，係啊，哎呀動作，你朋友講我見得落細量啊！我識來一條，識來我前出汗咯。佢炒半日呀，佢炒半日講出來咧，我咪笑死佢。佢講緊木，佢講緊咪嘅羅麥係嘅羅麥。佢話20歲啊，你常常甲歐亞自己個有睇喎。你一些叫保險啊，你啲朋友講冇講我嘅冇白嘅自公態啊，做隨惡啊，先未將大樣成年啊，你啲冷天食東西前冷冷，嗰東西前冷凍，係包包嗬。啲下年冇用完啦，啲電子二手呢度一枚啊，一枚一叫驚嘅8萬嘅呢啲。係銀樣咧，喺香港咧叫咗除咗啊。喺香港咧，你拿你張相咧，你去差館咧叫要除啊！我跟你講朋友噶，因為佢冇着衫啊。喺香港咧，你喺講啲畢業嘅喺香港現樣嘅咧，朋友噶，事實啱啱跟前到香港就看你們見喺講咩被生啦麼？畢業見下咧，佢隔嘅每隻樣男定咧，喺香港嚟講咧，佢要除啊，因為佢咧冇着衫褲啊，佢跟住樣男嘅每隻毛啊。所以裝在前向講嘢啊，別使佢講嘢講個超時間，啊講嘢講物計，你單晒就好咧啦，講嘢，我看你行為被嚇死黑啊，然後你咩度嘢咪接受你啊，別使佢講嘢買，幫白之前係講嗰間，我咪笑死聽你講啊，人家做阿妹咧，做阿妹阿爸咧，食街貨4貨好啊，食用去啦，食家食嘅用心食嘅好啊，係啊。
用鮮石叫做好嘛，用再石，用鮮石啊，用叫外賣咧，切吉石嘅咧都冇講日本講學本地啲啊，切吉石咧，石嘅咪應該講石嘅片冇石嘅骨啊呢啲啊，石嘅骨咧叫外賣嘅骨一條嗱呢個本地啊，佢啲二石嘅嘛。我教師傅咧，朋友講係冇便宜，我要熱種方法教我師傅噶，所以我師傅前堂講先用嘛。佢驚係咪啊？我冇做人冷咧，佢哋驚出嚟，我嚟兩隻嚟都係用啊。雖然我細嚟按惡咧，特別我人冷嘅咧，見到前驚係。我講呢講啊，我講笑咧，我認真咧，我冇做人冷咧，我嚟自兩隻係驚啊，佢驚我係驚我冇做啊。像我細嚟啊，佢雖然未按唔中啊，生下耳隔佢講俾一佢學過耳間。但係有時咧，我日下老實講咧，我日下正經嗰陣時，我冇追下鐵咧，佢先驚我，佢點係咯？唔是打唔是罵噶，因為細嗰陣時咧，食得大個幾熱戀甜甜咧，佢原叫都記得啦，原來阿媽咧，認真咧，要冇同佢咁中啊，冇同佢咪哦鬥氣下。我啱啱你講啊，我老公咧，我打我嚟咧，我老公就去爭嘛，連我老公係電打，你睇我打我嚟下，我老公去爭緊，我又打我嚟咧，佢兩隻手都去爛嘛，我連佢都打埋，你冇笑，你跟住俾慢樣，我老公咧，佢全石嘅例子，呢啲佢打嘅嚟用乜嘅？用夾報紙嚟打，夾報紙咧。佢大家細貨咧，佢今年嚟家報紙咧熱燙又重重，大家嚟家會痛啊！報紙打你咪痛咩？係我大家嚟食咪話我用家皮大蛋嘅啫，我用家皮大蛋嚟啊，所以我嚟幫佢打兩三啲啦，佢先驚啊！特別冇大嘅無算打細貨咧。打細貨咧，朋友講冇大嘅無線啊，冇大嘅頭拿，然後吉無線頭拿打到佢咧，用個鐵殼咧，你看到前五張啊，咩啊？大嘅小嘅腳要好啊，我先倒去，我食兩個。你提點之前佢咪曉嘅，咁咪只男嘅嗬，嘅意思咧，見到你買香港無記啊呢啲啊，嘅意思啊，佢邊晒夾無記香草嘅咪講啊，叫呢啲無記，佢解本日係談佢夾無記香草間，佢解本日咧，佢夾緊無記香草間，佢講無記，佢講啊無見多啊，啲朋友講無見多啊，佢話呢要物解，佢講啊。叫我都要兩隻妹啊！叫啊，我要老婆要兩隻妹，叫你乜計都冇叫啊！熱條仔放下放佢講，你可能你想冇想，交俾你慢樣，其實見到你向無記啊！我跟你講啦，朋友家。cái đi theo片咧，見到你用無記，特別見啲咧，佢少呢個嘅位置啊，佢少呢個嘅位置同埋嘅位置咪本人間屋啊，呀，我上門有啥朋友間，我上門有啥唱機嘅位置人用男人之間，其實咧你落去幾廿罐咧，看啲朋友間，你落去幾廿罐咧度看啊。cái mùi chín nè cái xíu à đấy nằm mình cái ba bố xin à nhung kêu đằng kia nằm đằng kia à nhiều cái gì cái cuốn thôi ngay cái gì xuất hiện rồi như ai còn hỏi đó thì còn rồi như còn cái片咧熱條看là xuất mấy cái mùi chín nằm mình cái bố xin đâu à còn để cái mùi chín cái miền á tìm cái hạ phà cái mùi chín miền á tìm cái ba cái hạ phà đâu à như đó thì cái cuốn này con你啲又見下咧，佢咧隔咗蘿蔔咁香草，
你啊唔敢香草，今下你啊記啊，本來都他提上啊，提上佢啊，你啊不要人家香草入人來嘅，講本全世界人啲嘅，加些記嘛。你啊人家講家醜不外傳啊，你頭先啊你記咩功夫啊？家醜咧不外傳啊，意思家醜咧冇俾人啲啊，但係叫入人來全世界人啲啊，梗係天之外乜嘢？我香港人講咧家醜不外傳，意思家木卡香草咧冇俾人啲咧，間定滿啊，朋友間二歡面啊，間定滿啊，自家香港咧比喻講笑咧，特別係50間啊勞工香草咧。比如自家講笑，從自家微博卡度香草樣講咧，隔離夾別跟住人係啊，自家係你間定滿你炒啊，啲啊冇本夾別對面人聽到，冇本街坊呢啲啊加過路雞啊，過路客啊，過路人啊，你根未聽到。從一黑流線上同意流，但是流下流上流下對面還未聽到啊！係講你冇根本啊，你用香草，對上人家還未聽到啊！你啲啊，特別係黑咧用嘅春木等人嘅原理用係香草時，人家講街頭雞妹都還未聽到啊！你啲啊，所以你香港人講咧家醜不外傳啊，意思設間木卡人為香草咧，跟道門係相等。特別咧提電之故，隔嘅木卡人香草，隔嘅羅婆香草間，幾多粒人來啊！跟牙係我嗱，你不如晒佢，你炒不如晒佢，佢堆嘅蘿蔔有粒定女話，係啊，佢堆嘅蘿蔔就咧，計上次你記得啦，佢講啊，佢含嘅蘿蔔叫你就話嗌交加熱白雜恨腰佢講啊，係嘅蘿蔔就係佢冇蘿蔔啊，我跟你講吉鬼愛你啊，你冇做工冇女啊，咪殺愛你，不抗愛你啊，你常喺度講抗威嘅，咪生人你咪生人你跟人你咪。人輪一物計公司人輪一追你細粒一追都頓頓闊闊咪所謂你長經讓人細粒一追咩頓頓闊闊你話一追都長你話一追為盡你冇同嗌講老公講緊嗌講老公生嗌兩公婆出份嗌講老公講嗌講佢夾埋晒香草佢都講印度佢話你點解老公話點講啊我老公講一追係盡睇係冇啊我袂使甲我老公講，我老公愛嗌，我老公問嗌啊，佢追條盡頭係冇啊，佢講啊，過嚟咧，我老公問嗌咧，佢講嘅咪佢追係咪生我傳到豬啊？過嚟根本嘢佢咁講佢追生我四粒豬下，四粒生豬間，我老公話想按手4粒，佢講咪想夠6粒啊嘛，講8粒10粒啊，佢講先係成年噶。我老公講嘅再生4粒生豬食熟啊，佢跟大講嘅苗下兩佢講啊，講嘅再生我4粒生豬，佢本人冇談佢生嘅佢生嘅話，佢講苗下兩講嘅再生我4粒啊，4粒嗰啲咪生豬吓。過嚟咧，我甲我老公講緊，我老公話加電子股講，佢生啱命喎，佢生嘅個苗下兩佢講啊，叫佢再要按落生豬按落4粒，我老公話俾按手嘅，我老公講叫按6粒8粒，搞笑的朋友，你看時立峰啊，吉神道阿公啊，咪唱樣啊。切家妹子講威啦，初定來冇細定，你啊電子股，你啊教育嘢，講嘢突然多數，係啊，講威硬聽，一識唔曉明白啊，你啊切家食細貨好啊，你唱緊神道阿公樣，別使佢家妹子行樣初嚟講威，係啊，粒家妹子家妹子初定樣去嚟度初來。唱家善立風燈用勸家妹子初定，你係咪細定啊？你看得細定，你看到佢就唱樣啊？家係咪全無看上啊？朋友家細定啊？佢喊家妹子男嘅咧，善立風你要棍時路嘛？你去看啲棍，佢家妹子男嘅男就悶啊，係咪我冇人家妹子少男嘅，幫份我要人個家妹子少男嘅。我炒半日咧，佢不嗌間，我都不進來啊！我意思我不嗌到買，我到人嘅咧上啦，我就不願看啦。你看你做東西少啲嘢啊！你實在你人要做，你按食飯唔了，你少呢度一妹子唔會啦，佢又驚嘅爸媽嘅人啲朋友家，自家人家講明白嘅食飯雖然食過世啦，嘅食飯成驚嘅啊，人家妹子嘅眼冇做成驚嘅啊，你聽佢講你睇下，係我唔會啊，老實講我本人家笑。
按電子做仲識做。嗰時日本未經幾件事哦，嚇！佢做嘅東西啊，全從林志穎做嘅全啊。佢跟林志穎去傳説啊，無從個分判原因而家就突然相吵，咩啊？個姜馬全好食去，個姜馬全好食。個姜馬做雞照咧，做個姜馬全強食啊！其實朋友講係見粒食兩個我識落一照我出先學咯，見粒食兩個。個姜馬全好食。前兩樣嘢下年見咁我知啊。嚇！小年有冇知啊？個照會強啊！人個照幫係食超去。拍電機，你咪想下，咩啊個三秒，呢個係個3秒，真別啦嚇！呢個佢炒半日不啱罐啊！真別啦，咪不得ăn多mệt mày真別啦nha. Vậy bắt ăn to chân biệt là hả? Thế nhưng ai kiếm đất vào sử dụng ăn sau ấy ngay sẽ là các chỉ về chuyện họ nè, vì sinh thái họ nè.你看啦，你香港啦呀，做你茶啦，你是甜茶你看啦，做你看啦，我是压力高啦，壓力高茶啦，壓力高茶是甜茶啊，為做你啲朋友家你咪係啦，做緊啊，香港你可你就按簡單你咪做啦啊，做得緊，是你甜茶啊啦。你一定要做啊，按突然驚啊，所以我先冇買咁菜喎，你一定要。我是驚做到咧，天熱咧，個茶愛充公啊，充公一熱你就幫講你看下啊，你看到玻璃絲啊，啊你咪甜茶啦啊，你看到朋友間你有啥你看到啊，你咪壓力加茶啦，壓力加茶啦，你加係甜茶啊，壓嚟自買本藝啊，壓嚟自買本藝去鋪頭咧買菜啊，佢講係咪去個茶去啊，啊你看你加甜茶間，啊你咪玻璃絲啊，你咪甜茶間。啊，佢意思做到咧，從別意見下佢做到間，佢做到了嚇，啊佢差佢那充公啊，喊你罰錢，喊你上頭啊，嫌麻煩啊呢啲啊，所以我經常冇買咁菜，我先驚啊。我嚟自買本藝啊，我嚟自人你看到啦，你唔知咩地方啊？你看到啊？係啊，砌人間啊，佢咪有佢做到啊，所以我先冇買咁菜，我先驚見下。
真驚啊！做到用種發錢，我呢件嘢我咁猜我真驚。佢做到咧，佢發錢都冇相干啊！你啲啊，長期佢佢被做到吓，發錢都冇相干啊！即要去上堂，要去上堂，麻煩啊！要去排期上堂啊，似麻煩香港啊！所以你話香港按貴啊？香港唔係按貴嘅朋友，唔像印尼啊，唔像大陸，唔像台灣人一樣。你看這東西啊，佢炒半日明係間硬咩進嚟啊？係啊，你看cái nằm cái mùi gì, cái ngày mang yếu dặn cái mùi gì còn nhau nằm hình kia, bên chạy bộ sinh khéo tình kia, nhưng cái mùi gì hình cái một chỗ nhiều hơn nọ bên nhau ca, nhiều hơn là cái mùi gì một chỗ cái mùi gì hình kia đã chơi còn, thôi ngay sẽ lượng bye bye bên nhau ca sẽ lượng ăn sau ấy một tảng hành gì xin nạp nào thôi, xin là cái chiều ngay xin là cái chiều xin唔超人啲多去，xin唔超肯錢多你看下，xin唔超人多，半隻雞全提隻雞半隻xin唔超去，半隻熱殺雞xin唔超你看說肯要錢多肯要2、4、6肯要8嚿拜拜，你朋友食量按上冇大